Hello，大家好，又係我拉爸。咁相信咧，大家撳入嚟呢集嗰陣時咧，都會發覺，喂，做咩呢集成個幾鐘㗎？你又究竟喺度想拉 up 啲乜嘢啊？咁因為咧，本身咧我自己係好中意聽收音機嘅人嚟。咁其實一路咧都好想有個機會揾多一個朋友，好似做一個節目咁喺度，大家傾下偈啊，講啲嘢俾大家聽。咁但係一路都冇咁嘅機會啦，Captain 菲菲唔會 show 我啦。咁如果你要我自己一個咧，係好難不斷咁樣去講。咁今次咧就好難得個機會咧，揾到我一個加拿大嘅朋友。而呢個朋友咧，佢都自己 run 緊一個 channel。咁但係佢呢個 channel 咧係有啲特別，唔係拍出嚟俾人睇，佢係俾人聽嘅。佢所有嘅片咧都係一個廣播嚟。咁適合啲人可能撳着咗就一路揸車聽啊，或者你擺低煮飯咁，好似聽緊收音機咁啊。咁機緣巧合之下咁同佢講開就，喂，不如我哋試下嚟一次聯成啦，咁不如俾我試一次咁樣做啦。咁佢話 OK，咁我哋都夾咗好耐時間，因為一個加拿大一個英國啦，咁時差都有翻咁上下。咁卒之咧就夾咗一次，就今次就好開心咧，可以同我呢個朋友阿星，佢嘅頻道電動大 GO 玩咧就一個聯成，同佢傾咗一次偈。咁一傾唔止，我一傾咧就傾咗個幾鐘。咁今次嘅 topic 咧主要係圍繞英國同加拿大嘅生活一啲比較，即係可能日常生活啊、最低工資啊、價錢啊、佢喺嗰邊做咩工作啊。咁呢次都係我第一次嘗試啫，因為其實之前一路都好想做。咁今次就俾大家聽下，唔使睇嘅，今集完全唔使睇。你撳着咗之後咧，你只要擺低個電話，你繼續做自己嘢，咁當聽收音機咁樣聽就得㗎。咁好啦，唔阻大家時間，一齊聽我哋噏啲咩先。Hello，大家好啊！咁上次都同大家講過啦，就係我會揾我一個加拿大嘅朋友啦，一齊傾一傾係英國同埋加拿大嘅分別，即係生活上或者環境上係有啲乜嘢唔同嘅。咁所以咧今日就揾咗我嘅朋友阿星同大家傾下偈啦。阿星咧其實佢喺 YouTube 咧都有一個 channel 嘅。咁或者你介紹下你個 channel 係講啲咩啊？有啲乜嘢聽啊？咁樣俾啲觀眾聽下先。其實咧就即係我阿星啦，咁我同 Tago 又識咗其實好耐㗎啦，咁咧就係我哋同差唔多 Tago 即係開始搞呢個即係 UK Nine Up 嘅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咧，其實我比佢前少少咧，我就開始咗一個我自己嘅頻道。嗰個頻道咧其實係一個 podcast 嚟嘅，本身係咁，其實即係 podcast 即係你當網絡電台咁樣啦。咁就我同埋另外兩個朋友喺香港咧，都係啲做啲影視業嘅嘢。即係我嚟加拿大之前咧，我都係做啲影視業嘅嘢嘅。咁我哋就都中意即係打機啊、睇戲啊、漫畫啊呢啲各式各樣。咁即係吹水唔抹嘴啦咁樣樣。咁於是乎咧，我哋就即係我就揾佢，主動咁揾佢，就搞咗一個頻道，就叫電動大 GO 玩。咁如果咧有畫面睇咧，你會見到啦，即係咧呢個上面就寫住啦。電動大 GO 玩，電動大 GO 玩就係因為一個其實以視聽為主啦，即係聽其實方便大家一路可以翻工一路聽，或者揸車嘅時候一路聽，播一個吹水嘅台嚟嘅。咁我哋即係就我哋嘅取向咧，其實就即係幾低俗嘅。咁啱男人睇啦，都係嘅，我都睇過一集係幾好笑嘅。其實即係有時佢哋講啲嘢係又比較地啲啦，好真心嘅我又好哋。又粗粗俗俗啊咁樣。即係有時我喺呢邊聽到嘅時候咧，係會有個會心微笑嘅感覺嘅。嚇，即係特別係即係點樣搞呢一個 podcast 咧？就係因為人喺外國咧，有時候就係即係聽即係啲廣東話嘅嘢有係有啊，但係你都係要睇翻香港啊。咁但係即係冇咩係個人喺外地啊，講翻一啲喺外地睇翻香港嘅嘢啊。咁樣所以於是乎就做咗個咁嘅頻道，就專講下我哋喺外地生活，有時一啲我哋其實生活上嘅影視娛樂，有時睇戲，有時打機，咁甚至乎我而家好大部分即係個節目都係講即係生活事嘅分享咁樣啦。咁我哋其實係我下個月咧就已經5週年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依然都好小眾啦。
咁啱啱就 YouTube 嗰度就開始即係有少少人氣，就有千零 subscriber 咁樣。咁我就諗起我不如揾 Tago 咁我哋一齊亂成啦，咁樣傾下偈聚下舊啦。咁同埋因為我哋即係好耐都冇即係 video call 過，咁所以就又想同大家介紹下電動大 GO 玩一個專講打機睇戲吹水漫畫，咁特別啱中佬嘅一個電台節目啦。你講咁即係樣啱我啦，即係啱我嘅，係啱我。係啦，咁同埋我哋咧都係香港 number one 嚟嘅，因為咧我哋喺 Apple Podcast 咧嗰個分類咧，咁我就係揀即係 video game 咁同埋佢仲有一個 leisure 嘅系列啦。咁 video game 咧，即係我哋咧係香港長期榜首嘅，咁所以我其實當初嘅另外一個諗法就係即係為香港人咧去提供一啲即係冇人做嘅節目即係冇人講呢啲嘢噶嘛，即係大家會講下。即係寄信上嚟講下啲分手情書但係冇乜人會講下即係打機睇戲同埋有時我哋係會專講啲舊 game，即係新上嗰啲戲咧，我哋唔講嘅。即係你新上嗰啲戲而家未必即刻舊系列即係。係我哋即係時不時又攞翻啲幾廿年前嘅戲即係近排有鐵血戰士啦，咁嚟緊就可能會錄鐵血戰士，即係傾下新嗰套鐵血戰士。我就未睇嘅，我另外兩個 partner 睇咗咁所以專講呢啲咁嘅嘢。咁但係此外咧，我有一個 partner 咧。咁咧佢就都係喺加拿大住嘅，咁喺溫哥華嗰邊，咁但係佢就翻咗香港做嘢，咁而家咧就我咧就長住加拿大啦，咁而家喺度望天望地等啦咁樣嘅，咁我之後可以傾下啦，我哋睇下兩地生活睇下邊慘啲啦。係啊，咁其實即係點解會有同阿星呢次聯成，就係因為其實佢都講咗一樣嘢，我都覺得係嘅，因為佢話因為即係我哋有時喺外國咧，有時揸車可能起碼都半個鐘一個鐘起跳，咁有陣時係真係想揾啲嘢聽，又即係未必有陣時你會想聽歌嘅，即係有陣時你可能想聽下有啲人聲講下嘢，其實有啲人聲喺架車度陪下你咧，已經好足夠啊。咁所以即係佢就話其實佢問我你有冇試過搞 Bosscast，我都話我真係冇諗過呢一樣嘢，咁所以咧今次都借在呢個機會咧，去同阿星即係試下玩下呢樣嘢，睇下個效果好唔好。即係大家可能睇 YouTube 嘅你就咁擺低部電話，你可能繼續喺度揸車，或者你喺度煮緊飯，你由得佢播，你咪聽下有人喺度講下嘢，咁咪聽下佢哋講咩。其實我覺得都算係一個比較適合我哋外國生活嘅一種媒體嚟嘅，我都覺得係。係啊，特別係即係好似係咁樣，即係揸車有時未必真係想聽歌嘅。係啊，有陣時聽歌，有時聽得多都會眼瞓，即係反而有陣時聽下，即係好似收音機咁，有啲人講下嘢，有啲笑聲你個人日日聽到一齊笑下咧，我覺得係會開心啲。所以我哋啲節目所以都好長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啲節目有時可以去到4個鐘。4個鐘，我睇到佢有一條片4個鐘，有啲都3個幾鐘，即係佢哋純粹真係喺度吹水嘅啫。咁但係今日我哋因為第一次，咁所以我哋大概我諗1個鐘左右啦，得傾1個鐘左右先啦。今集就試下玩呢一樣嘢先。如果係即係大家都覺得 OK，咁我哋都可以定期可以揾阿星喺度傾下偈啊。因為我諗要傾英國同加拿大嘅嘢咧，其實都真係都好多嘢分別唔同啦，係咪先？即係你都過咗加拿大3年，係有冇3年啊？3年啊，應該3年，我好似係22年左右過去嘅。咁我都嚟咗英國都差唔多5年啦，即係都叫喺呢邊都生活咗一段時間，即係都睇到呢度嘅風土民情或者人呢度即係本地人做嘢嘅方法嗰啲嘢係真係同我哋喺香港嗰時係真係好唔同嘅，基本上係真係天翻地覆嘅。即係所以我覺得講起上嚟嗰陣時就可以比較究竟英國人同加拿大人嘅分別大唔大咧？會唔會其實大家都係差唔多嘅，即係其實即係做嘢嘅即係以前啲英聯邦國家係咪有啲遺毒咧？即係會嚟低咗都係咁樣嘅啫。咁所以就今日就真係好開心，可以同阿星聚下舊咧，就揾啲嘢傾下偈。咁唔講咧，大家可能唔知，其實我喺嚟英國之前咧，我都係有諗過去加拿大嘅。咁但係點解咧？冇揀到加拿大咧？唯獨是我唔揀加拿大嘅原因咧，一個字凍凍，因為係即係可能即係由細到大嘅一個灌輸嚟。你即係以前你有冇睇過董彪肥肥嗰啲咧？富貴咩橫財3000萬嗰啲，佢哋係去加拿大，哇個啲褸咧係厚到咧，
即係你一入屋企，你見佢係除幾層剝皮㗎，一件大褸，跟住裏邊又仲有件 freezer，再剝嚟剝去，你先可以入到間屋度。咁又見到佢哋鏟雪啊，咁所以即係嗰陣時同太太考量過之後，哇！真係好似有啲凍喎，我哋都又唔係話唔中意冬天，但係你話要負到零下廿幾度嗰啲，我哋就真係未必頂得順。咁所以我哋就最終就放棄咗加拿大。咁其實嗱，你去咗3年。究竟嗰邊嘅天氣環境係咪真係我想象中咁惡劣嘅咧？我諗嗱，首先講我住邊先啦，因為都你住唔同地方嗰個氣溫、溫度、環境都有少少分別嘅。即係譬如話，我咧就住多倫多嗰邊嘅。係。咁若果好多香港人咧揀嘅另外一個熱門地方咧，就係溫哥華。溫哥華嘅嗰邊其實冇我哋呢邊咁凍，我哋呢邊凍少少嘅。佢哋嗰邊咧係雨水多啲，其實個成個感覺咧，整體可能我懷疑係可能會貼近英國多少少啊，我懷疑嘅。咁即係冬天啊嚟講啊，咁但係咧我呢一邊咧其實就係、雨水相對溫哥華少啲啦，就即係乾爽少少啦。咁但係呢邊有時凍起上嚟，即係冬天最凍咧，其實就-20度左右。但係咧即係由於呢個係車出車入嘅社會啊。咁若果即係唔係戶外工作，咁戶外工作咁就即係當然食得鹹魚睇得開啦，冇得講啦。咁所以如果你係相對室內工作多嘅，咁車出車入，咁其實咧我就唔覺得特別凍。其實咧即係嚟咗呢度咁耐啦，咁一直都係住 condo 就唔係住 house 啊。咁所以你講鏟雪嗰啲嘅問題啊，我就唔使煩啦。咁同埋即係長期咧都有室內暖氣恆溫，咁所以反而咧個感覺咧係。甚至乎喺香港嘅時候咧，覺得香港仲凍啊！係啊，竟然係啊，嗱，即係唔係話呢邊出去嘅時候咧，唔覺得凍嘅。咁但係我會覺得即係而家科技進步啊，即係連帶呢一個衣物嘅科技咧，其實都好保暖。咁如果你即係譬如話我哋帶啲香港、日本嘅科技，咁啊着件 heattech 喺底，其實真係 heattech 咧，其實都少着嘅有時。真係凍嘅日子，你一件 heattech 即係叫即係全身咁樣啦，咁樣然後你喺外面再着一件普通，即係我加件咁嘅 hoodie，我再加一件大褸，咁其實基本上已經夠應付出去買餸啊、出去食飯啊。咁當然如果你預當日你今日可能要長期出去戶外活動嘅，即係出去玩嘅，真係行山嘅，咁當然你就真係要再着多少少，咁可能要有對可靠啲嘅雪靴啦。如果落雪嘅時候，咁但係又好 depends 睇下嗰年嘅冬天會唔會話好惡劣咯，即係特別風雪比較大嘅，咁就會即係要注意嘅未必係天氣問題，而係嗰啲雪啊會阻住條路啊，咁你要行路啊，你對鞋要好啊，如果唔係會好跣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嗰個天氣嘅問題咧，我自己咧反而覺得唔係話真係凍到咁難以接受咁樣樣咯。因為嗱，你話頭先講即係積雪嘅問題啦，即係有陣時新聞都講啦，即係加拿大大風雪啦，可能會導致某啲地方停電。或者係即係條路係直情係你架車可能揸下無端端會死咗火喺中間，跟住你可能隔10至15分鐘你喐唔到車咧，架車已經係滿晒雪咁樣噶啦。咁你有冇遇過停電啊？即係因為風雪，真係有啊？唔係風雪停電，係咧反而咧，即係嗱，呢個就係即係我都想話啦，呢邊咧就算我哋住即係我多倫多呢邊，咁我哋有一個叫 GTA 啦，就係 Greater Toronto Area，其實就即係多倫多就淨係你當係個城市 downtown 嗰邊啦。但係其實咧普遍我哋可能香港人咧，我哋唔係住喺個城市 downtown 嗰邊嘅，我哋住周圍區嘅。咁而家好熱門嘅有 North York 啦，有 Markham 啦，有 Scarborough 啦。咁呢幾個區都係啲華人鋪頭啊，住嘅地方比較密集。咁呢啲地方其實算比較靠近城市本身咧，其實受嗰個天氣影響咧，機會就少啲。咁但係咧都會有停電，但係個停電咧係本身佢啲電網唔係好穩定，instead of 話因為風雪咁樣。咁但係離開咗可能我講嘅呢個 GTA 嘅 area 啦，即係佢可能再遠少少，可能往東或者往北揸個零鐘車嗰啲地方咧，咁個受風雪影響嘅機會就會再大啲啦。咁有機會咧可能會係可能一場嘅 freezing rain，咁跟住就斷咗啲電纜，咁跟住就真係可能要成個禮拜先至整得翻。嗰度嗰區嘅人住 house 嘅話咧，咁就真係一定要記得自備發電機啊！即係你要屋企有準備啲即係叫做度過冬天嘅物資咁樣樣咯。咁但係你住得近城市嘅地區咁樣，我而家其實都叫做相對搬離咗叫做 Toronto 多少少啦。
咁比華人區都唔係常見華人區嚟嘅。我而家住嗰度係叫 Pickering，咁其實就多倫多往東一個鐘頭半個鐘啦，depends 呢個嘅交通啦，高速公路交通啦咁樣啦。咁所以就係有呢啲情況嘅。咁但係若果你住唔係太偏遠咧，其實就我覺得冇乜大影響咯。我即係其實都即係加拿大係未必真係有我心目中諗咁得人驚嘅。嚇因為我哋都有啲共同朋友都搬咗去加拿大啦，係咪？嚇即係你都睇到佢有陣時出車嗰陣時係無端端架車，喂撻唔着喎，或者翻工前要出去車門口前邊鏟鬼走晒啲雪，跟住先揸車，係但係嗰度都可能已經用咗你半個鐘喺出邊要做呢一樣嘢。係。你有冇擔心過呢樣嘢咧？即係你將來即你係首先係希望有得擔擔心啦，首先啊，即係你有條件啊住 house 一樣啦。咁即係但係住 house 即係可以問下你啊，即係都大使費㗎係嘛？即係剪下草又花時間，鏟下雪又花時間啦都係嘅啦，因為講真嚟咗英國都5年啦，即係未試過話真係積雪積得好緊要嘅。即係你落雪有嘅，但係可能啲雪鋪咗一層，我諗最犀利嗰年，我諗都係得兩三 cm 厚啦。咁基本上你隔幾日可能太陽一出，佢就會慢慢咁溶晒㗎啦。所以都未話真係感受到真係話要積雪呢個問題嘅，暫時我喺英國呢邊都未試過嘅。哦，但係你話呢邊啲雪就厚少少啦，唔係厚少少，大佬係咁樣對比你嗰度，唔係爭好遠啊！即係多嘅時候就我諗一尺啦，一尺雪都咁樣啦，即係多啲嘅時候。一尺雪你踩落去都到你腳眼啦，已經。係所以就雪鞋啊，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對雪靴係出門用嘅。係。哦，咁都即係其實比我想象中加拿大其實都叫都好嘅。即係嗱，你嚟咗3年，你覺得加拿大係咪即係個環境啊？因為以前又係即係睇電視啊，啲屋好大，環境係唔係咁人煙稠密嘅？即係可能一間屋同一間屋中間係唔會黐住嘅。哦，呢個反而咧，其實係即係我喺我口中，即係同啲外國同事啊，即係唔係外國嚟嘅本地同事啦嚇，咁啊傾偈啊，即係其實係睇咩省咯。咁我而家安省咧，安省同即係 BC 省就係即係溫哥華同埋多倫多所在地啦。呢兩邊其實咧都係城市地區，即係啲人聚居喺城市周圍比較多。咁其實咧，就算去到啲鄰居嗰啲 neighborhood 入邊嗰啲屋與屋之間，其實都好窄嘅咋，即係可能係隔咗即係一條巷嘅距離，咁隔離就係隔離嗰戶人嘅屋咯。咁所以你話真係要去咧，我喺本地同事口中咧就係Alberta 嗰邊啦，即係阿沙里嗰邊啦，即係遠少少市區，唔係咁近。要直情第二個省啊，係啦，同埋遠少少市區咯。即係嗱，你若果你離開市區，即係可能我依邊再往東或者往北咁樣揸，可能個零兩個鐘，咁去到嗰邊嗰啲屋咧之間咧個距離就會遠翻少少啦。咁但係咧其實都係近嘅，即係唔會去到即係你喺依間屋行到去你鄰居間屋要可能行1分鐘咁樣樣，冇咁遠嘅都即係。依邊因為人口比較稠密咧，啲屋其實都起得幾密嘅。佢哋發展一個區嘅時候咧，都唔浪費土地㗎，係啊。哦，係啊，即係都用盡晒，即係用盡㗎，用盡。都係屋拍屋，屋拍屋，係啦，咁樣去㗎啦。係啦，但係我估依邊啲屋咧就應該大過英國嘅，即係我咧應該就係啦，我都覺得係啦。我嗰陣時即係我都有諗過去英國嘅。即係我其實即係我都有 BNO，我都有諗過BNO Visa 去英國啦。咁同埋即係其實當時揀去英國，其實個成本應該低啲嘅。都係。當初點解諗即係加拿大就係諗加拿大即係 kind of 即係新世界啦咁樣，咁地方會似我哋過往生活嘅地方，即係可能澳洲啊咁樣，即係都係啲地大物廣。不過澳洲就熱辣辣，即係加拿大就凍冰冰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咁如果真係想改善生活環境，咁會唔會即係依邊住得輕鬆少少嘛？咁都真係嘅，啲屋相對大少少，但係租咧冇話比較平咯。至少我覺得，即係都唔平嘅租，但係叫做空間
大過英國咯。我睇當時我即係招收就睇到大英國嘅屋啊，或者 condo 啊，或者 apartment 啊，唔知佢個名點叫啦呢邊，你嗰邊？嗱，咁我哋而家比較，你而家係住緊 apartment，即係 building 嚟嘅係啊，building 嚟，我哋呢邊咧叫 condo，係啦，因為 condo。咧原來 apartment 咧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哦，係咩？apartment 即係佢咧 apartment 係 cheap 啲嘅。哦，即係即係啊。係係啦，即係點解 cheap 啲咧？就係因為咧你個 apartment 咧係冇跟洗衣機同乾衣機嘅，因為我哋呢邊咧洗衣機同乾衣機咧係標準配備嚟嘅。咁即係我同業主租屋咧，佢一定要有嗰兩嚿嘢咯。如果唔係冇人同佢去租嘅，即係 condo 啦，呢個係。咁如果apartment 嘅分別就係 apartment 咧就係你要落嗰間大廈嘅地底，咁就會有一個洗衣房。咁你哦，明就白明白明即係你白明白呢個。睇美劇嗰啲啊。係我明白係啦，明白。嗰啲咧就平啲嘅。咁嗯但係即係聽啲人講就話，但係通常會住嗰啲咧就可能即係叫做即係你要睇下你鄰居係咩人咯。即係就你就會即係如果你想即係住親 condo，即係叫做比較貴少少啦，冇咁容易 afford 啦。咁可能即係叫做已經相對隔走咗一陣人。咁其實相對就可能遇到黐線佬嘅機會低啲。即係度度都有黐線佬啊！真係唔好意思，係冇錯，香港啊。係係啦，咁所以就普遍香港人嚟呢邊就少啲人揀 apartment 啦。咁同埋都好似唔容易揾到 apartment 嘅。即係 apartment 係可能佢我哋口中 apartment，佢譬如有一棟 apartment 喺度，咁佢就門口有個 number，有個電話 number 咧，就我可以打去租咁樣玩法。咁但係 condo 就好，你係經agent，咁跟住佢帶你去睇樓咁樣租咁樣，比較貼近香港嗰個狀態咁樣咯。咁所以我而家住緊嘅就係 building 式啦，我哋叫 condo 啦。咁就有自備，即係佢帶埋有乾衣機、洗衣機，同埋因為接受唔到同人哋 share 洗衣機係冇錯呢樣，同埋洗衫都唔方便。真係。咁你而家呢個你租呢度係幾多房㗎？一房兩房？我而家租呢度咧就大少少，因為我話我搬離開咗啲華人區咧，咁就兩房兩廁咯。兩咁就房兩廁2500蚊加紙，咁你當除半左右啦。2500蚊加紙除半，我估可能1200磅左右。1200，即係如果圍起嚟港幣係萬幾蚊，係咪？港幣係13800咯。13800就一個兩房嘅單位，但係你嗰度已經係叫做市區啦，係咪？即算唔算？我唔算 suburb。即係如果你係啊，由你呢度去翻個 town centre 揸車要幾耐啊？即係真係市中心。即係我呢個市嘅市中心啊。係啦，即係我呢個乜都有，市係即係5分鐘啊。哇咁好方便噶咯噃。係啊，好方便啊！我呢個仲即係呢個我而家住緊呢個仲係喺火車站隔離嘅。咁所以佢係新嘅 building 嚟嘅。嗯，咁成個面積有幾多尺啊？知唔知？應該有1000。1000尺，哇！地大真係唔同啲，因為如果你話俾屋租咧，你譬如如果我哋呢度兩房嘅 apartment，洗衣機、乾衣機呢啲就要睇你個租盤包唔包啦。但係如果新式嗰啲好多都會有埋嘅。咁你講緊 house 定係唔係即 house 係 apartment，唔係即係我 house 哋呢度叫哦 apartment 啦。 OK，咁如果你話要近火車站，揸車5分鐘去到 city centre 嘅咧，呢度都要1100磅，睇地區啦，睇地區啦。即係如果我而家住呢個地區，都要1100磅都走唔甩嘅。所以其實即係大家嘅，我諗租方面係都唔係相差太遠啦。但係我2500蚊加紙咧，換一換咧係1300磅左右喎，幾貴喎好似。即係貴少少啦。唔係嗱，咁首先俾屋租之餘咧，我哋都要俾一俾即係英國同加拿大嘅最低工資係幾多嘅？你嗰邊最低工資係幾多？我哋各個省有少少唔一樣嘅。咁我安省呢邊咧就17.6加紙。17.6加紙即係幾多磅啊？17.6加紙17.6加紙除2左右咯，大概係咁樣計嘅。咁就咁除2即係得9磅半。9磅半咋？係啊。9磅半係我5年前嚟英國嘅最低工資嚟嘅。我哋經過咁多年啦，我哋而家好似升到
磅九幾，我唔記得咗。嗯， 12磅9幾一個鐘，呢個係即係暫時最新嗰個最低工資嚟嘅。哇咁但係即係啲物價嗰啲即係點先？即係係咪電費啊、暖嗱，氣費啊、水費啊、俾日常生活雜我唔係費啊？我哋俾一個嗯，俾最低工資咧，最好俾一樣嘢就係你嗰邊食一個魚柳包餐幾錢？麥當勞魚柳 bell chain 好似都要15、16蚊喎。咪加紙喎，係啊，唔係啊，15、16蚊，即係你嗰邊最低工資一個鐘淨係食到一個麥當勞餐，係啊，咁好貴仲要應該食喎。唔到啊，其實，因為你未計稅。我哋我呢邊省稅同聯邦稅加埋好似都要十幾%、15%，我唔係好記得啦。係啊，咁應該食唔到。咁貴喎，因嗱，為嗱睇下先，你魚柳 bell chain 好似你真係要冇魚柳 bell chain 喎，呢邊嚇得加拿大冇魚柳包一個。餐唔係啊？係喎，我睇一睇，好似真係冇啊！你講起真係冇咁喎。嗱，嗱最 Big Mac 餐幾多錢？嗱 Big Mac 嗱，我而家就即刻上佢個官網嗰度睇啊。Big 係 Mac 啦，即係大家對比一個最低工資食唔食到一個麥當勞餐咧，係我覺得係最公平嘅。嗱唔係7磅49，即係7磅半。即係如果我哋呢邊最低工資係12磅9幾，係可以食到一個 Big Mac 餐，仲有幾磅扎袋嘅。咁 Big Mac 餐呢邊，我哋呢邊我近睇到價錢係十幾，應該10蚊多啲11蚊，十個半，餐喎10個6毫咁成個樣咯。餐餐係咪啊？係啦係啦係啦。咁你連埋稅，即係都係11、20、10，我當你13啦。嚇。咁都仲有幾蚊加紙扎袋嘅都係，都應該係咁講係嘅，係即係都啦，係食到嘅。食到嘅，食得咁起。咁如果你即係講真啊，你都有翻工啊？平時一個禮拜你嗯。翻幾多個鐘啊？depends 啊普遍40仲 up and down。因為我個鐘數會上落㗎。哦係啦，，OK 係啊，OK。有時就可以可能去到45咁樣都唔出奇咁一但係你有冇話一個禮拜。個即係我個 basic 嘅 hour 係幾多 over 咗之後就係計 OT？我依邊咧又係唔同省唔同啦。我安省呢邊就一個禮拜計過咗45、46開始咧就會1.5倍咁樣咯。哦，哇，係啦， 40幾個鐘都多都多啊。英喎。係國咧？啊，英國就都係份工唔同。我而家就翻緊一個禮拜38，嚇，都係咯。我差唔依邊多啊，係都依邊其三實佢標準係計37.5嘅咋。係咯，應該係都係計30幾個鐘嘅，係啊係啊，跟住就係計 OT。一日8個鐘。但係呢邊咧普遍啲公司咧lunch 係冇錢嘅，得半個鐘 lunch 嘅啫。我哋我哋呢邊好多都係嘅，即係係啊係啊係啊，佢哋唔係叫 lunch 叫 break 嘅啫，即係唔會叫好似 break 我哋嘅係啊。香港咁有一個鐘 lunch 我 time 係我嗰陣冇。時有聽過另外一個朋友喺英國做，佢咪佢係叫 lunch 做 dinner。因為佢哋唔係，佢哋基本上如果翻工嗰啲咧係冇一餐 lunch 嘅，佢哋係即係唔食㗎佢哋唔係唔食，佢哋會帶可能食個薯片啊，啊。一個生果啊，或者一件三文治啊，即係係啊，唔會好似我哋咁，即係帶個香港人打個飯咁飯樣。係啊，即係我最初都係嘅，即係前晚食剩咗啲飯，咪帶飯翻去食咯。啊，咁但係帶飯佢哋就會覺得，咦，哇，你做咩啊？你做咩開餐大開開餐啊？開餐啊？你喺度係啊，得做緊嘢喎你。得半個鐘嘅啫喎，你搞啲咁嘅嘢，咁所以日子耐咗，我自己都冇再帶飯，因為其實講真，得半個鐘咧，你叮得飯嚟咧，嗰個飯太熱咧，你係會食唔切嘅有陣時。咁所以我而家都係即係融入咗佢哋，我都係帶三文治啊、餅乾啊、chips 啊，即係都係唔可以帶飯咯，最多都係係啊係啊，我都係。帶杯麵，最多都係帶杯麵嘅啫，我哋我都係，即係簡單為咗三文治啊。不過日日係食三文治其實有啲係趕。係有啲寡嘅，其實就係啊。喂，咁另外講下你而家即係嗰度，你而家分鐘嗰個 town centre 係咪嗯，已經係應有盡有嘅？即係所有就嘢唔係嘅，
哦，即係啲嘢都係分散晒喺其他，即係譬如話我而家住緊個地方，其實同隔離咧基本上連接住幾個區，即係譬如我隔離就係有一個叫 AGS 嘅地方，AGS 再隔離有一個地方叫 Whitby，咁係連住嘅，即係佢冇一個突然間中間係高速公路，冇，我哋一直都有一條高速公路連住，但係我哋個區基本上係即係啲屋啊、啲設施啊、即係啲商店啊，基本上都係接住咁樣落咯。咁就睇你會去買嘅邊間。咁譬如話亞洲人嘅，咁我哋加拿大咧，我覺得就有個好處就係我哋呢邊亞洲嘢華人嘢咧都好多，因為可能我哋依邊嗰個個華人社會建立得早啲啊，應該強大啲啊，係多人啲，咁所以依邊咧雖然佢係內陸地方啦，咁隔離有個湖啦，冇乜海鮮，咁但係有時你去啲華超啊，即係有我哋即係香港人啊，啲沿岸香港人，我哋要食海鮮噶嘛，咁佢都有嘅。即係選擇唔係話特別多，冇英國咁多啦，相信嚇。咁但係至少要有啦。咁跟住仲有好多叫做韓式嘢啊、日式嘢啊，喺超市入邊都有得賣。咁所以我咧就有時會揸遠少少去翻啲華人區揀超市。我哋其實淨係華人超市咧都好幾間揀嘅。譬如話今日其實就係我嘅 shopping 日啦，我啱啱先至買完餸翻屋企嘅啫，其實咁我都已經我去咗一個華超，去咗一個韓超，都係啲大間，咁就去買，即係有時睇我哋呢邊好興睇 flyer 嘅，即係但係 digital flyer 啦，有個 app，咁就睇下呢一個禮拜邊間超市有邊樣嘢做特價，咁我哋就會去嗰間買咯。咁我呢一邊咧近近地附近咧，可能我開15分鐘車咧都有一間華超，就貴少少啲嘢，選擇冇咁多，咁但係咧足夠應付亞洲人嘅胃㗎啦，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就未必就係有一個叫做 town centre 嘅地方有晒所有嘢咯。咁但係佢嗰個地方就叫自己做 Pickering Town Centre，咁就有戲院啊，有啲餐廳啊，有個 mall 啊。咁我冇去行嗰啲 mall，即係啲 mall 都係即係你香港人嗰啲 mall 咁樣樣咯入邊，但係啲嘢冇乜需要。係啊，咁同埋有時而家依邊我開頭咧，即係未啱啱過嚟邊未揸車嘅時候咧，我就會直情嗌送上門嘅，其實哦啲超市嗰 Uber 啲嗰啲啊，我直接超市送貨。係啦，係直接超市送貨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即係根本都冇乜特別大需要，咁同埋有Amazon 啦，咁 Amazon 買完啲嘢咁啊寄到上門，咁其實就個購物嘅方式就少啲，咁但係食物有時就自己揀開心啲啦，又去到行下睇下有啲咩想買嚟食啊咁樣咯，咁所以就會咁樣出去買咯，咁就睇下想去邊間15分鐘到半個鐘車程不等。係咯，揸得遠啲嘅時候，可能到一個鐘都有。喂，咁其實你嗰邊啲即係啲中超咧嗯，賣嘅貨品係港式，即係我哋見開嗰啲嘢多啊，定係國內嘅牌子會多啲咧？而家都國內牌子好多啦，但係港式都有嘅，即係譬如話啲豉油嗰啲實有啲咩童真啊、淘大嗰啲都都有揾到嘅，嘅，係啦係啦，嗰啲都有。咁跟住仲有啲咩港式嘅出前一嘢咧？丁啊，哦，出前一丁嗰啲都有，福但係麵中國嘅嗰啲即食麵啊嗰啲，即係中國嘅產品就佔多好多哦，咯。即係都一香港樣咯，呢邊都係。係，因為香港本身都選擇唔係特別多啊嘛，即唔係香係唔係唔係，港本地因為產嘅。你香港選擇有好多日本嘅嘢嚟啊嘛，係啦係即係你啦係啦係變咗我哋啦係啦，就好少真係自己本土嘅嘢可係。以代表到自己。係啊，同埋咧，依邊有時因為啲好似食物嘅 regulation，即係譬如話燒賣咁樣樣講啦，咁香港人好中意食嗰啲街邊燒賣咧，魚肉燒依賣邊係啦，啊，魚肉燒賣，依一邊咧未必有同牌子，即係香港有一隻燒賣，譬如話叫金龍咁樣啦，係啊，依邊金龍。冇嘅，點解冇咧？係因為入邊有豬肉嘅，其實佢哦，雖然係魚肉燒賣，但係佢有豬肉。所以入唔到加拿大係。境。係啦，咁所以我哋哦，依邊咧有一啲嘢，譬如話今日我去買，跟住天氣凍凍地啊，想食臘味咁樣咧，嗯，咁啊買咗啲臘腸，跟住臘肉咁樣，佢一 pack 咁樣，係啊係啊，咁係依一邊整嘅，就唔會係哦，香港整完寄過嚟嘅，就即係好多一樣啦，一樣係啦，我哋都係依一呢邊都係。邊自己設係，廠做翻香港人口味，咁賣翻啲俾啲香港人咁樣咯。我相信加拿大嗰邊嘅即係啲中超咧，應該係比英國呢邊係比較成熟啲嘅，即係因為始終華人社會喺加拿大嗰邊都已經即係落根咗好耐啦，即係你要買到嘅嘢都多好多啦。
即係我聽翻我呢邊啲朋友講咧，而家英國嘅中超咧，其實已經係比佢哋廿幾年前嚟咧，係已經係佢係話我哋已經好幸福㗎啦，你哋呢一代過嚟，你哋已經好幸福，你哋應該要知足㗎啦。即係以前佢哋係真係可能唔會有臘腸啊、鹹蛋黃啊，即係入唔到境嗰啲，佢哋基本上係冇。佢哋有陣時以前係可能係自己翻香港，跟住暗馬地偷運入嚟都有。即係所以佢話誒，你而家呢一代咧，真係已經係比佢哋廿幾年前過嚟嗰代，你哋已經係好幸福嗰代。所以但係我相信加拿大買嘅嘢應該，我覺得應該啲產品方面係會優勝過英國呢邊。係唔係咧？即係應該點樣比較咧？即係嗱等下睇下有啲嘢我講你嗰邊我諗都有嗱，因為你有好多韓國同日本超市啦，係咪？即係日韓嘅超市啦。韓國超市其實反而有，日本超市咧得一個地方有啫，同埋其實都幾貴嘅，同埋嗰啲嘢即係其實你知日本嘢其實超級多噶嘛，你香港一田嗰啲入邊係應該係俾香港人精挑細選揀到靚晒先俾你買嘅，但係呢一邊就未必係咯，即係選擇冇一田咁多咁靚啊，冇包裝咁靚啊，咁同埋我唔知即係我覺得貴咯，香港啲日本嘢平好多，應該合理噶嘛。咁應該係合理嘅，咁但係起碼即係我哋，譬如我而家住喺蘇寮呢度啦，叫個城市叫即係大嗰個叫 Birmingham 啦。咁其實如果我要揾一間真正嘅韓國超市都有嘅，但係個規模上唔會有中超咁大嘅，即係可能係細間啲。貨品嘅種類亦都係少啲，咁價錢亦都係比中超貴啦，因為佢嗰啲日韓嘢係貴都多嘅。即係如果你要買，譬如你食個公仔麵同去嗰啲超市買個嗰啲日本拉麵食，係個價錢都可以爭幾多下嘅。咁我淨係問你，你嗰邊零食你有冇嗰啲咩四周蝦餅啊？童星點心麵啊，有嘅，即係即係你想揾嘅話咧，你應該行一兩間，即係你真係好想食，你一定要食童心點心麵咧，其實係揾得到嘅。咁但係咧就要睇下，即係喺邊一間啊，即係未必間間有嘅，你要諗一諗係咪嗰間你見過咧，咁你就要去翻嗰間揾咁樣咯。因為我哋呢度即係我哋呢度大嗰幾間中超啦，係冇童星點心麵。你一定要去韓國超市咧，即係日韓超市啦，你有機會會揾到。有冇媽咪麵賣啊？唉，梗係冇啦！我最中意你有冇嗰邊？我冇啊，我都冇。但係我咧係即係有人過嚟咧，嗌佢幫我帶媽咪麵。冇錯，我都係帶叫我阿爸阿媽過嚟。你唔使買咁多嘢，你買媽咪麵過嚟。就係真係買唔到。唔係，其實咧我呢邊係有媽咪麵，但係個媽咪麵唔係香港版黃色嗰隻，黃色嘅。佢總之唔係香港人食開嗰隻咯。係啦，我呢邊都有黃色一大包嘅。東南亞咁樣，佢黃色一大包入好多細細包啊。係啦，嗰個唔一樣，嗰個唔一樣嗰隻，所以係即係呢一樣大家都冇，我覺得公平啲啊，公平翻少少啊。但係我哋呢邊我覺得咧，即係不得不提嘅就係我哋呢邊嘅酒樓啊，係好食嘅喎。中國嘢食係好，即係唔係中國，即係叫做即係以前我哋香港係啦，飲茶。香港人咪成日話呢間鋪啲嘢食唔好食啦，啲師傅早幾年移民走晒啦，移民咗去邊啊？移民咗過嚟加拿大咯。原來係真嘅，係真嘅。因為我喺呢邊飲茶咧，都有陣時覺得呢邊嘅點心咧係真係好食啲嘅。嗱，你講真，你用料你一定冇香港用得咁靚，即係咁多選擇先啦。即係有好多嘢，我哋同加拿大呢邊係已經係有個限制。但係佢整出嚟嘅點心咧，又真係好食啲喎。我都覺啊，呢一樣嘢我都覺啊，即係出名有幾間係即係Manchester 上邊啊，同 Birmingham 呢度都有啲飲茶係比較出名嘅。即係叫做 OK，even 我老豆過到嚟，佢都話：咦，呢度啲嘢 OK 喎，咁樣。係啊，係啊。但係即係睇一睇個餐牌，哇，貴1倍喎，咁冇辦法啦，係咪先？
嗱，我會話咧，即係咧呢個可能都有趣，可以分享下。即係譬如話我哋呢邊華超咧係有燒味部嘅喎，你嗰邊有冇㗎？即係喺間中超啊，喺間超市入邊。係喺間超市入邊，佢哋有熟食一個位嘅，即係大間啲嘅，未必間間有，但係大間啲嘅通常都有嘅，有即係都一定會有個燒味部嘅。好似冇咁跟住燒喎。味部就即係常見嗰啲嘢都有嘅，咁但係咧我哋呢邊咧就比較行嘅咧就係我哋冇乜燒鵝嘅，我哋呢邊咧係興食燒鴨嘅，我一樣噶啦，我係啦，貴啊但係嘛。我哋嘅燒鴨咧，即係呢邊嘅燒，我覺得係即係好食嘅都，即係佢可能冇燒鵝咁亂咁多油脂咁樣啦，咁但係佢平過燒鵝啊嘛係冇錯。咁佢依邊咧，你若果買燒鴨食咧，我覺得其實都好滿足嘅，即係好食嘅。咁同埋我哋呢邊有時你真係揾平嘅，有一啲真係獨立嘅燒味鋪去賣咧，可以平到9蚊加紙即係雙拼唔係雙拼啦，即係一盒燒味飯咁樣咯。9蚊，哇咁好平喎。係啊，九咁而蚊且唔太差，同埋即係普遍咧，佢即係你喺香港有時即係我以前拍戲啊嘛，咁喺香港啊，嗰啲，咁咧成日食嗰啲燒味飯咧就唔好食嘅，我哋食就話，唉，屌又食死雞死我，即係你香港食到係厭噶嘛，咁但係依邊咧就我食咧，即係唔知係因為即係人離鄉賤就覺得特別好味啊，定係人係哋真係整得特別好食？唔係佢咧都真係好雞嘅食嘅。係啦，佢雞嘅選擇可能冇香港即係冇咩清遠雞啊咁樣，依邊都有啲基本好似有嗰啲叫咩黃生黃油雞咯。雞，係啦係黃油，哇有呢啲添啊。好似有，都係依邊即係啲農場養嘅，係啊，十哦。零20蚊，14、5蚊到20蚊左右一隻，加紙一隻咁樣咯，即係可能10磅英鎊咁都。有冇雞味先？我覺得冇香港咁濃嘅啲雞啊。味，但係咧唔知你有冇聽過咧？即係我有朋友喺即係英國啦，佢啲小朋友即係我哋香港人有時食開就食雞有雞味啊嘛，跟住係啊。佢真係有時大時大節買翻揾到隻翻嚟啦，煮俾小朋友食，跟住小朋友話：哦雞味好濃啊咁樣，跟住就唔中意咯。係啊，但係呢邊啲雞係厚肉嘅。厚肉好大隻。係啦，呢邊係啦，厚肉嘅，係啊，大隻啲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就即係佢哋因為就地取材啦，咁用呢邊嘅材料去整，有時啲燒味嘅嘢，我覺得都即係啖啖肉其實係幾開心咯。都咁而且個 OK 嘅。技法係唔差啦，係啊，係啊，係啊。因為佢哋我都覺得我哋呢邊有啲燒味都幾好食嘅，因為我好中意食燒味嘅，即係以嗯前係翻工又好，放假又好，你朝頭早諗唔掂食咩，落去斬個燒味飯食啦咁樣。咁嗯過到嚟呢邊咧都係啦，即係會有燒鵝啦，都係燒鴨啦。咁佢啲燒嗯鴨咧又真係 OK 喎，即係燒得嚟真係嗯，你如果係真係佢出爐嗰陣時食，真係皮脆喎。係係係同埋啲係啲燒肉真係，就算攞到翻嚟屋企外賣，你只要擺入氣炸鍋度叮一叮佢，佢都係係係卜卜脆喎，真係。係係呢所以邊都係。係啦，即係有香港啲時喺淋晒噶嘛，不過係啦，我懷疑同天氣有關，即係冇錯。我唔怪啲餐廳而家諗下，其實因為天太濕啦香港。我就真係唔知係咪，即係你有陣時喺香港落街買個燒味飯有燒肉，你攞到翻上去，你已嚇經嗰嚿皮係韌嘅啦，即係唔係係唰唰聲嘅啦。但係係呢度咧啊係啊。就唔係喎，知道啲你攞到翻嚟都依然係好脆、好香脆、好味喎。係啊，我懷疑同天氣有少少關係，即係呢邊乾啲啊，即係啱啱初乾啲時嚟嘅時候覺得有啲乾，咁而家慢慢慣咗冇乜嘢，但係其實係乾過香港好多嘅，係啊，都呢邊其實都係嘅，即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哇英國成日都落雨啊，係咪好濕啊？其實唔係嘅，英國都係比較乾嘅，即係佢都係乾凍嘅，係氣温上係比香港係好啲嘅氣候就。即係冇咁熱啦，係同埋嗯冇咁濕啊！即係你就算呢度落好大，即係琴日英國呢度又紅色、黃色，有好多水浸咁，你都唔嗯，會覺得啊，好似啲空氣吸入去，你都會覺得好似好立啊、好辛苦咁樣，都冇呢你個感覺。講你講紅色黃色係咪真係嗰啲香港紅雨黃類雨？似啦，但係我呢邊冇㗎喎，咁落好大雨咁點啊？冇㗎，好大雨咯，係啊即係唔冇㗎，即係唔會冇。有個 warning 話俾你聽，喂，今日嚟緊應該好大雨，有機會水浸係啊，喎。唔會話咩紅雨浸到上心口都係紅雨冇㗎，呢邊講唔到呢樣，因為冇呢一個，佢就係會話
即係可能嚟緊邊一個區可能會有好幾多毫米好大雨咁樣咯。咁但係冇因為我懷疑呢個機制可能唔，縱使加拿大過往係英聯邦國家，但係冇繼承到呢樣嘢咯喺度。哦，都係呢個係呢北美嘅係即係呢邊嘅嘢嚟嘅，我估係。咁所以就即係都氣候都其實都差唔多啦，只不過係你嗰邊比較凍啲，唔係，但係夏天咧，夏天你嗰邊會唔會係幾多度㗎？即係最熱夏天最熱啊！佢最熱可以去到30幾度都得嘅喎，好似都哇！係啊！今個夏天特別金啦，因為夏天特別熱，好似30幾度，有時40度，好似但係即係 heat wave 咁樣咯。佢係 heat wave，佢幾耐度啊？即係會一兩個禮拜、一個月幾日？一個都禮拜，幾我即一個禮拜都有嘅，一個禮拜係啦，都有。但係都真係熱，佢嗰種熱咧係你有冇用過焗爐啊？即係一用焗打開爐焗爐，打開伸隻手入去，嗰嘢，跟住即係嗰日嗰樣氣一嘢攻上塊面，嗰嘢就係長期 keep 住嗰種感覺咯。如果夏天即係熱嘅日子咁樣係。呢度都係嘅。即係如果 heat wave 嗰幾日真係熱嘅，即係瞓覺你係需要風扇嘅，即係你有冇係需要冷氣啊？你嗰邊？誒英國呢度咧，其實冷氣有嘅，有人裝嘅，哈哈哈。但係都有比較多係啲可以流動式嗰啲啊。流動式你哦要將條死氣喉搭出街散走啲熱氣嗰啲，哦哦係啦。哦咁其實之前我都有考慮過嘅，因為 嗯，heat wave 嗰幾日真係死人啊！辛苦，因為你啊，知夏天嘅日照時間比較長，可能到夜晚9點先真係嗯，落山。係，咁通常英國嘅屋咧，呢啲大部分嘅房咧都喺上邊1樓啦，下邊係嗯廳啦。咁間房上邊就係屋頂嚟嘅。咁如嗯，果你曬咗一日，好啦，到佢9點零鐘落山，你先跟住你沖涼走去瞓覺咧，其實間房咧同一個用完嘅焗爐係冇乜分別嘅。嗯，所以呢個你冇冷氣真係搞唔掂嘅嗰陣呢一個嗰幾日，呢個咧，我覺得首先啊，就我哋呢邊有冷氣嘅，咁但係聽講溫哥華嗰邊係冇冷氣嘅。咁跟住第二啦，就係屋咧，有時點解會可能曬到好熱咧？有可能同你個 attic 上面嘅嗰啲隔溫層咧唔都係好有可能。夠，係啦，有可能有關咯。咁啊可以自己檢查下。所以咁亦都大分別嘅，即係會冬暖夏冬暖涼少少，夏涼，係啦。如果你個隔溫層嗰啲隔溫物料已經冇晒或者扁晒咧，咁就會令到你夏天會好熱啦，跟住冬天又好凍。係冬天又好凍啦，跟住同埋有機會會 damage 間屋嘅 long term 嚟講，如果間屋係你嘅話，係啦，所以啲嘢都呢啲都，因為其實即係講真，住 house 係舒服，但係你要嗯煩嘅嘢係多好多。其實真係，嗯即係嗯嗯嗯即係你會有好多嘢你要去顧及，即係好似琴日落一大日雨，我有幾個朋友都 send 嚟，哇！我隻窗呢度有漏水啊，即係就係嗰啲屋啊頂嗰啲接駁位啊，咁啊漏水係又滲入屋滲入牆啊，咁有陣時可能你嗰啲門耐咗啲玻璃膠老化，咁你就嗯算係雙層玻璃都好，咁一冷一熱個玻璃又起晒水氣啊咁樣，嗯。所以即係你要住 house 係舒個 服，但 maintenance 係嘅時間係啦，同金錢壓力都大啊！時間同埋你係即係你今日搞完呢度，今日搞完漏水啦，聽日又唔係啊，知有啲乜嘢搞，係啊，即係你會比較多少少呢一啲嘅煩惱咯，就嗯，不過唔係喎，美國我知道美國咧好多都係啲 house 咧都係木嚟嘅，加拿大係咪木咧？係啊，即係佢個底都，佢其實全部個底都係木嚟㗎啦，唔係咁，即係你嗰邊唔係嘅咩？我哋係磚㗎嘛，佢磚係外面嗰浸嚟嘅啫嘛。即係啊，係佢嗱，首先佢個屋係點起，佢就用嗰啲即係用個一條條嗰啲啊，frame 起咗個 frame 出嚟啦。嗯咁有咗個嗰啲即係 truss 啊，嗰嗯啲 rooster 啊，嗰啲即係起咗成個屋嘅形出嚟，然後嗯再慢慢鋪板上去。咁嗰啲鋪板就係嗰啲防水物料，然後中間有時可能會放嗰啲 insulation，即係嗰啲係啊係啊，隔棉層，然後咁啊就成為咗個牆。然後個牆嗰陣木板外面，佢先再鋪翻啲你所想要嘅嗰啲嘢，即係磚又好，木又好，
咁樣砌嘅啫嘛。即係啦，即我依邊係咁樣咯。即係你會有啲唔係磚屋嚟噶嘛，係木屋嚟噶嘛，係咪？係啊。係啦，其實我會話應該絕大部分都係木屋嚟嘅，即係我冇見過係成間都用磚砌咯。磚係其中一部分，但係唔會淨係用磚砌咯，一定個主要個即係個屋個 frame 一定係木嚟咯，然後用磚去圍住佢嚟砌間屋出嚟咯。係啊，咁甚至乎去到屋頂都係咧，即係嗰啲 shingle，即係唔係係啦，我唔知。屋頂就多數係啦，但係我哋呢度係即係我哋會係用磚去砌，即係好似你香港起樓咁，即係用磚砌埲牆出嚟，唔需嗯。要有任何木，淨係磚咁樣搭上哦，去砌。咁就應該唔係咯。我見到嘅都係 dry wall 嚟嘅咋，即係石膏板牆，係咪石膏叫係咪叫係石石膏板，唔係膏板啊？屋入邊係，因為通常我哋呢度係一層磚，跟住嚇，就有啲保溫棉啦，跟住再係係係，裏邊呢層咧先係 plasterboard，即係嗰啲石膏板。咁嗯嗯嗯跟住你咪喺石膏板度油油啊、貼牆紙啊咁樣咯。咁嗯嗯嗯嗯，但係屋係外邊就係磚咯。係。我哋呢邊外形咧，屋外面係磚嚟嘅，但係我見佢有時即係揸車經過見佢哋起咧，佢哋通常就係佢有一即係佢哋起咗個 frame，然後有嗯板，嗰塊嗯板咧，我估應該係一啲隔水物料板或者咁樣，佢 Tafic 我唔知唔係乜鬼嘢嚟嘅。咁跟住就釘咗上，然後再喺外面再慢慢砌磚咁樣咯，就唔會真哦。係直接用磚砌一個牆出嚟咯，係啊，好似。因為我上次就係同一個美國朋友，佢都話啊，其實我哋即係美國嘅屋咧，同你呢邊英國嘅屋個結構係有少少唔嗯同。佢話佢哋嗰邊係都即係比較用多木，我哋呢嗯度有嗯嗯木嘅，即係譬如屋頂啊，或者你地下間即係你間一層出嚟，嗰度會有個木嘅橫梁，跟住先去鋪地板咯。但係屋嗯。嘅外邊咧，就多數都係用磚幾多去。錢咧？如果咁樣而家英國買一間即係 let's say 兩層啦，或者兩誒、層三你房睇地區啦，即係如果嚇。而家我哋住緊呢個地區，如果一間即係我哋叫做可能 semi-detached，即係兩間嗯，屋係黐住嘅，有一埲牆係黐住有一一層，邊係隔鄰居嘅嚟嘅，係嘛？唔係，即係佢即係佢一間屋咁大間係有兩個門嚇口，中間係有埲牆，嗰埲牆嚇係即係分開咗兩間屋嘅，嚇，即係如果我哋呢但係隔離嗰間屋係人哋噶嘛？係啦。哦，係啦，係係係啦。係。咁譬如一間呢啲你三房，有個 driveway，有個後花園嘅，我呢度大概你預三35啦，35萬磅起跳咯，35萬磅。即係你當300萬嗯港紙咯。嗯，但係 semi-detached 要同人哋 share 間屋喎。唔使，其實唔使嘅，你都係你一間屋，只不過你係。屋企有一埲牆，隔離就係另外一家人咯。係，因為我明，但係咧，即係我咧，即係嗱，我而家冇錢買屋住啦，但係我會諗，即係啊，我就未必會揀呢一種咯，因為維修你要同隔離屋夾喎。唔係你，如果你嗰埲牆有嘢維修就要咯。嚇。但係如果你另外嗰邊你自己嗰邊咪你自己負責咯。嗯嗯，但係你話但係如果係咪好興嘅咧？呢一種屋好型喺興好興，好型。因為如果哦，你要買一間 detached 即係叫獨立屋啦，係係係你係你係成間屋四邊牆都掂唔到人哋嗰間屋嘅，係係係，咁呢啲就貴好多㗎啦，貴好多添啊！貴好多。貴一倍得唔得啊？如果我呢度你未必使一倍嘅，可能15至60萬磅起跳啦。60萬磅。係啊，即係你當600萬港幣咯。嗯。咁但係就獨哦，咁好似立屋就貴啲喎。但係就可能會有埋車房。嗯。係啦，咁係貴啲嘅都，但係大有冇啲。 driveway 啊？有即 driveway 係都有，一樣因為 driveway。有 driveway 有前後花園有車房，嗯咁就貴過 semi-detached 都，即係嗯你如果計港幣咪貴多200萬左右咯。嗯。你嗰邊差啲樓價都應該差唔差唔多多咯。 ，depends 你係咯，好似你咁講都係睇地區，但係屋型就睇點講咧？通常你講嗰種即係 detached 咧，即係兩間咁樣搭埋一齊咧，佢有時可能係喺一啲 neighborhood 入邊，咁好即係成個 neighborhood 好多都係咁樣樣嘅。咁我自己睇咧就
通常呢啲屋咧就細少少嘅，喺依邊嚟講，即係你想大少少咧就即都係普通人家啦，大少少咧咁就但係其實而家啲樓越嚟越貴，即係依邊都成百萬加紙啦，要應該一樣㗎啦，升得好快。即係佢依邊個即係而家加拿大嘅經濟唔係特別好啦，跟住早些年又多移民啦。嗯咁啲樓價係有因為咁升咗好多，跟住啲加拿大人就自己喺度喊咧，就話啊我哋唔夠地方住啊，啲樓價太貴啦。特別係如果係多倫多市中心，佢咧有好多人起咗好多 condo，新嘅 condo 啲品質又唔好啊，又貴啊，佢啲品質唔好係室內水舞間嗰種品質唔好喎。咁誇張。咁係啊，好誇張啊！即係都幾賴嘢，即係甚至乎我而家住緊呢個，佢都係新起好，啱啱今年入我估今年攞樓啦嗰啲人。咁跟住我係第一手租客啦，咁樣做。跟住你見咧佢起出嚟嗰啲，即係嗰啲門嗰啲咧，裝到一高一低啊。跟住啲牆嗰啲，你見啲紋嗰啲紋得唔靚啊，咁你全部嗌佢翻嚟執咁樣樣嗰啲咁樣嘢咯。係咯，咁但係 OK 啦，即係我租啫，係啊，即係冇強迫症嘅，都冇乜嘢嘅。咁跟住啲舊啲嘅屋嗰啲就，我有時即係同啲同事傾，跟住話啊，佢有時可能都係以前啲樓，以前屋可能起得仲好啲添咁樣，咁但係好 depends on 個 builder 係咩人咁樣。都係睇發展商啦，即係睇發展商。係咯，同埋我哋呢邊好似起屋係興就揾一個 builder 咯。即係如果屋嘅話就係 condo 就發展商啦，標屋咧就係睇下即係邊個師傅手工好啦。都係。咁其實佢埋班嗰扎人係啦咁樣。睇下佢用料啊，同埋佢嘅手藝啦，真係好緊要嘅呢一樣就，因為佢都係自己一班師傅起出嚟。咁你就算你砌 lego 有陣時砌下有啲得唔實啊，都有條罅啦，係咪先？咁呢啲係真係好睇師傅嘅手工嘅。係啊，因為我而家做嘅嘢其實有時係同啲屋有關嘅，咁其實你當係啲家居小維修嗰啲咁樣啦，幫人咁但係就專對付啲小動物咁樣啦嘛。咁跟住我就會即係我喺人哋屋做嘢，咁我會特別留意下人哋屋。咁有時咧即係你會見到啲屋嗰啲罅位嗰啲特別闊咧，咁其實咪容易漏水咯，好似係咁講。即係嗰啲冇做好，咁有時漏水啊，又會有啲動物走入去啊，咁咪整爛你間屋咯。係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啊，手工爭啲啦。咁加拿大呢啲即係野生動物係有啲乜嘢？係咪嗱？我知加拿大都應該比較多嘅，因為始終地大啦，即係大魚可能熊都有噶嘛，係咪熊？聽講就要即係再荒野少少嘅地方，北少少嗰啲地方先會有熊咯。哦，係啦，咁佢話我有聽過，即係我問啲同事，有啲有打獵嘅同事，咁跟住佢話啊，佢哋喺北邊，即係再往北啲會有啲可能即係原住民區，咁即係依邊以前所講嘅印第安人啦，咁而家唔叫嘅，因為個字眼係有歧視色彩啦，咁樣，咁啊我哋叫佢 First Nation 嘅，咁佢哋咧就。唔使攞牌咧都可以打獵，因為呢個係佢祖先流傳落嚟嘅生活方式嘅。咁佢哋咧就即係經常打獵，有可能係會打熊嘅，佢哋都係。咁但係佢哋通常好似都係打鹿嗰啲咯，咁樣。係咯，即係你話譬如頭先你講你而家做嗰啲嘢係有即係啲動物入屋嘅。係，其實就即係我唔就反而係你嗰邊有冇咧？我嗰邊好少入到屋嘅，即係通常我哋而家住呢度最多見就係狐狸啦，狐狸係最多噶啦，即係有陣時喺條 highway 度啊，或者喺啲馬路旁邊，你都會見到有一兩隻嘅屍體係即係被車撞死喺度。咁有松鼠啦，老鼠都有嘅，但係唔係話太多嘅啫。咁有之前有啲朋友話係見過箭豬，真係箭豬細細隻嘅啫喎，應該係嘛？大嗰啲，大隻嘅箭豬啊！大隻嗰啲，OK，係啦。咁係啦，即係野生都係聽啊，都有啲嗰啲咪都未必係係咪叫鹿咧？定係以前香港叫嗰啲咩黃驚係黃驚嗰啲，都有呢啲嘅。但係
係啦，跟住咁你加拿大嗰邊係有啲乜嘢？最出名啊，全明星陣容啦，即係唔係全明星陣容冇咁誇張。最出名嘅就浣熊啦、垃圾熊貓啦，你成日有睇北美好流行嚇，嘅成個即係 raccoon 係咪啊？raccoon 啊真咁係走入屋啊？係啊，住喺你啲嗰啲 attic 入邊咯，咁但係其實佢唔係，咁佢點樣入去㗎？其實係咪爬入去咯。有咁大條罅俾佢入到去咩？有㗎，即係你嗰啲屋簷，即係有時呢啲屋簷嗰啲位咧，係啊，下面咧有時佢個屋簷係會起喺另外一個屋簷，即係總之我哋叫我哋叫 RSI 嗯簡稱嚟嘅。啊 S 咧係 soffit，R 咧係 roof。佢 soffit 就係咧佢哋屋咧個屋簷咧下面咧會有一啲通氣位嘅，即係嗰啲係鋁片嚟嘅。嗰啲我哋叫 soffit，我唔知英國叫咩。咁嗰啲 soffit 咧其實係鋁片，咁你其實你推上去，你大力啲推上去咧，咁就入咗去噶啦。咁嗰啲浣熊咧就會即係佢 sense 到有啲暖空氣喺呢啲位走出嚟咧，揾到個弱點咧，佢走去嗰個位，咁就會推起佢，咁佢就入到屋噶啦。哦，咁佢咁咁佢所以咁佢住咗喺入邊，就唔佢走噶啦，咁佢要揾食㗎，即係佢嗰度可以出翻去嘅。咪朝頭早翻工咯。哦，即係哦，係啊，咁咁係啊，即係你多咗個冇俾交租嘅租喺入邊住咁樣咯。啊咁，但係多數就係即係佢哋啲人可能聽到上面有聲就揾你哋係去。係啊係啦。哦，咁我即係哋即係長浣熊啦，咁啊松鼠都有啦。跟住老鼠就分我哋英文有兩種啦，一個係 mouse，一個係 rat。Rex 啦，係啦。咁就係坑渠老鼠同埋老鼠嘅分別，rat 就會游水嘅，普通老鼠唔會嘅，細隻啲嘅。香港嗰啲應該係 rat 嚟嘅，都係坑渠老鼠嘅，大大隻嘅。你嗰啲咧會有機會經水管，或者佢夠叻仔嘅就喺啲馬桶嗰度捐上嚟嘅，係啦。哦，咁所以仲有 skunk 係跟會噴啲好臭嘅嘢落你度嗰只咧，嗰啲抽油鼠我哋抽油鼠，叫係啦，油鼠黑白色嘅。係啦，係啦。哦，咁比較常見，依邊常見嘅就係呢一啲咯，哇，都幾係啦。幾多喎，即係同埋即係仲要入到仲蝙蝠屋。蝙蝠，我呢邊都有係嘅，但係我暫時呢邊都唔算常見，都有嗯嘅，我都知係。係啊，咁所以即係地方呢邊加拿大地方大啲就即係多啲呢啲咁樣嘅嘢咯，會啊，佢哋我哋譬如話區與區之間，可能其實中間係有個樹林嘅。咁有個樹林，咁佢哋咪可能哦，本身其實喺入邊住，或者其實佢哋都係啲區域動物嚟嘅，佢哋可以本身就已經喺你呢個 neighborhood 住咗好耐，但係隔離嗰戶俾人逼遷喎，咁咪搬嚟你呢戶住咯，嚇咁所以哦，依邊係即係你若果喺呢邊生活，假設未來有一間屋嘅話，依個都係其中一個你即係要俾錢去解決嘅問題咯。若果你咁唔好彩發生咗，咁跟住亦都唔再講話嗰咩鏟雪啊、剪草啊、嗰啲屋入邊嘅大小水電煤啊、屋頂啊、維修啊、補下窿窿罅罅嗰啲咁樣，咁所以都即係見啲鬼佬其實就真係一生人，即係辛辛苦苦買一間。不過佢哋以前我聽佢哋講，以前啲屋真係平好多，而家係貴好多。我有個同事話10年前一口氣買咗間屋，真係30幾萬加紙啫嘛。哦，一口氣 full pay，跟住均咗30幾萬加，跟住冇啊，唔使啊，即係你連同人哋即係借錢都唔使咁都啊。冇嘅，始終樓市都真係一路都，即係我嚟咗咁耐，我都睇住英國個樓市一路係咁上啦。因為始終嗯一來多咗個人過嚟啦，咁嚇一多咗人過嚟，咁你即係你屋就係必需品，咁你一定會爭，一爭就會個價就一路上噶啦，即係個個都係咁諗噶啦。因為之前係啊，我問翻啲朋友，佢哋話其實英國嘅樓市係十幾廿年。唔係話冇升幅，但係可能係升，佢話可能係升 10%、20% 都冇嘅，即係個浮動價係好少，因為佢哋真係一個居住嘅需要，咁地都嗯都叫大，咁所以冇必要去賣到咁貴。嗯咁但係呢幾年就真係睇住個英國個樓市係真係嘭嘭聲咁樣一路慢慢逐步上，即係有回落嘅，有係上又有回落，咁但係都比我幾年前嚟，其實啲屋都已經係貴咗咯。嗯。
所以就即係會話即係樓市大軒啦，加拿大我呢邊就都唔容易啦，即係 tough 啲嘢啲嘢貴啊，各式各樣嘅貴都好貴啦。咁連帶好似係你哋最低工資好似高過我哋添高過係啊。嚇，咁所以就交稅啊嗰啲咁樣，咁呢邊係金啲啊，咁但係就喂住嘅環喂，境交稅呢度差唔多嘅啫。嚇你嗰邊交幾個 percent 稅啊？睇稅階咯，好係似都廿 最低個稅 percent 嗰價係啦，即係啲十差唔多啦，即係係啦。都係啦，即係差唔多。跟住我哋呢邊仲有嗰啲咩聯邦供款啊，仲有嗰啲咩失業保險啊嗰啲，你全部都要供啊！你未必攞噶，你唔失業，你冇俾人炒就攞唔到嗰個噶，即係嗰啲錢。我哋都要供一個叫即係一個國民保險啦，一個就類似 MPF 啦，即係總之我每次出糧咧，我就有3筆錢係俾人扣咗嘅。嚇嚇即係 嚇 tax 啊，跟住一個 pension 啊，一個 NI insurance 都已經係冇咗啦。咁嗯嗯不過都慣啦，即係嚟咗咁多年，即係嗯即係你揾幾多錢，其實嗰嚿錢你都唔係實質袋嗰嚿錢，即係唔係？不過我覺得咁樣係好過香港嘅，即係香港我係揾幾多就幾多，但係到你一交稅嗰陣時，你要嘔翻一嚿出去俾嗯。政府。我哋呢度同你嗰度都應該係啦，你嗰個 tax 已經係一出嚟已經扣咗噶啦嘛。係啊，即係落你袋已經扣咗，佢咪睇係啦，下你嗰年即係係啦，退稅俾你咁係啦，即係樣咯，退稅係。定係你再揾多啲，可能要再補佢交多啲。即係我好似係你係可以唔令到佢唔扣你嘅，有方法做嘅。咁但係我冇啦，定係你計啦。即係咪咯，唔知點樣，即係都唔輕鬆啊，都少複雜啊啲嘢。所以啊，稅呢邊都冇辦法，呢個啲即係呢度嘅地方嘅稅係比香港真係高好多嘅，咁所以唔係係點解啲人成日話，你揾錢梗係翻香港啦，香港嗯。係你揾嘅會多過你喺外國揾嘅係。但係即係對比香港，我就覺得依邊即係譬如話天氣嗰個，我覺得真係舒服好多嘅。哦，咁係真係。有時即係個生活壓力係來自經濟壓力啫。咁經濟壓力就冇計啦。咁啊又即係全球經濟環境唔好啦。我唔知而家香係。港經濟環境好唔好，我唔知英國經濟好唔好啦。我至少我覺得加拿大唔係幾好啦嚇。唔係，其實就全球都唔好噶，但係你喺邊度生活，你都係有經濟壓力噶啦。即係係你啦，你只不過你喺嗰個經濟壓力底下，你係咪可以有生活咯？係啦，即係定係係啦。你係有生存同有生活嘅分別咯？我覺得就係。即係講起呢樣，即係譬如話，可能香港有一啲娛樂就係出街食飯、吃喝玩樂啦，咁啊玩呢一啲嘢啦。咁但係我哋依邊咧就好少，相對少出街食飯嘅，因為要俾 tips。我哋呢邊我哋都幾即係譬如話，如果你去西餐啊嗰啲都幾強制啊。我哋即係至少10%你一定要俾啦。有時西餐嗰啲佢已經自動可能15、18%，有啲唔老實嘅佢係稅後18%咁樣咯。即係佢係，即係譬如佢係將個稅，即係你照計你嗰件嘢唔使計個稅個價錢乘18㗎嘛。啊。咁但係佢就會計埋個稅，即係15%再18%咯。咁呢有啲就唔老實嘅會係咁咯。但係你加拿大係咪同美國一樣係，即係 tips 一定係要俾㗎？係啊，一定基係要俾 tips 㗎。其實我呢邊都係咁哦。但係我哋呢邊係有最低工資㗎嘛，咁所以唔係美國嗰種話啊，你啲 waiter waitress 係冇底薪嘅，咁啊要靠咁呢個係美國自己文化啦。但係其實加拿大唔係，咁甚至乎有啲加拿大人都唔中意俾 tips，覺得哇點解你要自動已經去到18%啊、20%、20%啊咁樣咯。咁就華人食肆就好啲嘅，即係華人食肆唔強求嘅，即係10%其實就係唔會追出嚟問咁樣嗰啲咯。哦，咁即係但唔係俾真係會追出嚟。我聽過話係咯，我知道喺美國係咯，但係加拿大我通常都有俾，大家通常都會俾，咁10%俾咗就冇乜嘢咯。咁但係話有啲極端案例嘅，咁實有㗎啦，話即係嫌俾得少啊，咁好似都聽過係會有。哇。咁但係就係因為食餐飯會嗱，其實咧，若果我以一個總體嚟計就係我冇理你香港都有加一啦，有10%，但係我哋唔理㗎嘛。咁若果係總體嚟計咧，你其實就貴好多咯。即係但係若果你由嗰個飯個單價再加稅再加 tips 咧，咁心理就唔平衡啦。
咁但係就係你所有嘢你加埋一齊，你都係心理唔平衡，因為都真係覺得貴咯。嗯即係可能如果你個飯廿零蚊，一個加紙就冇廿零蚊啦，十零蚊，跟住加其實都廿蚊加紙左右人睇一個去落樓噶啦咁樣，咁都唔係話食好多嘢嘅啫。咁所以而家就屋企煮多咯。咁去超市買嚟翻屋企自己開大餐咁食啊，咁其實就食得開心啲啦，係咯。都係嘅，即係其實我哋喺英國呢邊都係，即係即係雖然唔使俾 tips 啊，但係你喺屋企煮一餐係平過喺出邊食嘅，係平都平幾多添嘅。咁係啊係啊。即係除咗呢一個原因之外咧，就係其實即係英國其實都出咗名喺歐洲嚟講係冇啖好食嘅一個國家嚟嘅，真係即係呢一樣係。Fish and chips 係啦，即係嚟到之後先發覺，喂，點解咁嘅？再加埋你如果去過其他歐洲國家食嘢之後咧，你就發覺點解原來英國啊，即係唔好聽啲講句係一個即係沙漠，美食沙漠。嗱，不過你講起其他國家咧，咁又要講下喎，即係咧去當去旅行玩咧，喂，好羨慕你英國下一周去過去隔離就法國啦，即係飛一飛就西班牙啦咁樣，因為我哋呢邊係去邊，就算國內遊去邊都好遠。我譬如話我想飛溫哥華啦，我哋之間3個鐘頭嘅差距啦，我飛過去都要400幾至應該差唔多400幾蚊加紙喎，應該200零磅咁上下啦。哇，都好貴喎。係啊，咁跟住我自己，let's say 我自己揸車，咁自己揸車，我有錢嗰啲，我可能100公里，我架車冇咁慳油啦，咁可能都30零蚊，30零又唔使30零蚊嘅，可能2、3個鐘頭車要30零蚊到50零蚊有錢咁樣啦，但係我架車係大食少少嘅，哇，舊車嘅。咁即係你係啊，咁嗰邊如同埋地方果想大啊嘛，係啦，即係你想去其他地方玩都，即係你如果唔你俾容易啊。唔係，即係如果你俾得呢個錢，我反而唔會喺翻自己加拿大地方玩，即係我寧願係可能俾啊，多少少我去真係另外一個國家玩。因為嗱，即係譬如話我有時我諗啊，若果我想去加拿大某個地方玩，近近地，可能我去 Montreal，即係滿地可，跟住或者渥太華咁樣咧，都係喺安省我哋呢一邊向東北嗰啲咁嘅方向。咁揸車可能過去6個鐘8個鐘咁上下。咁若果自己揸車去，咁你就要首先你要計車錢啦。咁同埋其實都未必係一日來回嘅車程啦，係咪？咁所以你就要計有埋住宿咯嗯，喎。咁所以淨係呢一兩樣，咁就已經令到個 trip 冇咁 enjoyable 啦。即係首先要揸8個鐘頭車去啦，可能。都辛苦。咁係啦，咁若果唔揸8個鐘頭車，你飛落陸機，其實佢又唔方便啊。嗯，我要去機場，咁機哦，場咁係 check in log in 啊，咁跟住佢最嘥時間。係啦，咁同埋你落咗地，你都要用車嘅喎，咁你又係要租車啦，係嘛？即係因為成本又依邊咧，高咗。交通網絡其實我估應該冇比英國好，唔好依賴車。我哋依邊譬如話，我哋多倫多市中心我哋有一個叫 TTC 嘅咩 Toronto Transit Committee 咁上下嘢，咁 TTC 咁我哋咧都會戲稱佢咧叫 Take the Car，因為咧係經常即係唔準時啦，啲列車佢係 subway 嚟嘅，唔準時啦，遲到啦，有時會塞咗喺個鐵路度啦，咁亦都唔特別平嘅，三蚊加紙左右一程啦，我諗。唔知英國係咪可能會更加貴嘅？其實英國交通， 3蚊但係3蚊加，哇！咁呢度貴好多，我哋係嘛？呢度英國係再貴啲，英國你有陣時，譬如搭地鐵，真係可能一個站都2磅，走唔甩㗎啦。即係嗯，咁有陣時，譬如你再搭遠啲，即係好似由我 Birmingham 搭落去倫敦，如果你要搭火車嘅話，來哦，我都聽回過，來回嘅話都可能要成10磅。我都有係啦。聽過有啲英國朋友話佢想睇演唱會去西班牙睇平過落倫敦咯，係嘅，冇錯，因為呢度有陣時你撞到啲唔係即係唔係啲 low season 嗰啲，你飛西班牙一個機票可能真係你連埋燃油附加費 k 哩卡啦嗰啲，可能真係50磅唔使已經飛到去。嗯，
所以呢邊又係冇啊，冇呢啲咁嘅嘢啊。我所哋呢以邊啲人最近想去陽光與海灘嘅就咩多明尼加啊，即係加勒比海嗰扎啦。咁但係都唔平啊，千零咁蚊咯咁呢邊就加紙。呢邊就有個好處，即係去歐洲玩係比較平嘅。事實嗯上係嘅，因為啱啱對上個禮拜六，我有個朋友佢即係真係好癲，即日揸車去法國，揸車嗯，跟住搭船去法國，食個 lunch，食埋個 dinner，夜晚就搭翻船就咁樣，即係好似啲有錢人就今日飛去法國食個 lunch 係先，哎呀，跟住即刻翻，即係咁樣話，即係係方便嘅去歐洲玩，即係法國係最嗯近，你揸埋架車搭架船過去你就搞掂，嗯，架船都唔係好耐，架船都好似係個零鐘啫嘛。咁即係如果你住得近個 port 嘅話，其實你可能真係你日日去法國食個 high tea 都冇問題嘅，你即係啲時間等同去個旅行。但係普遍香港人都唔會話住得好近倫敦南部南邊嗰啲地我咪方啊。有錢嗰啲咪係咯。哦，係。咁一定唔係我先啦。有啊，有錢嗰啲咪住倫敦，咁但係倫敦嘅生活指數相對又高啲啦，咁但係佢人嗯。工都係高啲嘅，即係都係合理嘅啲水平都暫時就係啊，所以呢邊就其實就咁，我本身即係好似我電動大 GO 玩呢個頻道嘅發生初期就係我本身都係一個毒 L 嚟㗎啦嚇，咁所以我係即係我唔出街其實冇問題，即係揀加拿大當初嘅原因就係我都唔出街咁出面橫風橫雪我都可以享受到我嘅生活嘅冇乜問題嘅嚇，咁就啱你，咁所以就。咁就啱晒。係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有時即係你屋企坐得耐，你都想出去行下，即係諗下啊，想去遠啲去個旅行，但係你發覺就選擇，即係譬如話我啱啱秋天過去咁樣啦，咁我哋往北邊3個零鐘車程咧，有一啲國家公園，咁但係咁就要揸3個零鐘車上去，咁仲未計玩喎，未開始玩喎，即係又咁係唔可以即日嗰啲啦，係啦，咁都但係若果唔可以即日，我就時就 weekend 我就要諗究竟即係點樣排，我係咪要喺嗰邊又要過夜咧？咁啊住又唔平咯喎，咁跟住住完一晚，跟住又揸翻3個鐘頭車翻嚟，咁但係我就即係會去旅行就會多咗考慮，因為生活上有啲嘢會撞咗，譬如話我冇得出街食飯嘅話，即係唔係落街買個2餸飯3餸飯就已經解決一餐嘅問題，係我要自己煮啊。咁我就要安排我嘅即係時間去超級市場買餸啦。咁翻到嚟屋企，跟住我將一個禮拜嘅餸即係準備啊、pack 好佢啊、塞入個雪櫃入邊啊。咁日常好多呢啲咁樣嘅大小事，即係已經佔據咗生活好多時間咁樣咯。咁所以就個生活形態就冇得好似香港咁自由自在咁樣話啊，即係拍拍籮柚去個旅行先啊，飛轉台灣、日本先係咁樣啦要嚇。考慮好多嘢嘅。而家即係係你啊，始終人在異地，你諗嘅嘢係同你喺香港好唔同。係嗯。都咁咪都好嘅，咁令個人咪成熟啲咯，哦，咁本身係咪？都成熟嘅，你你後都去喺，生，你後生我一截啦，唔好玩啊！哦，睇你都唔係即係睇你都後生啦嚇，呃得同下人啦，埋即係講咩後生已經唔係後生嗰個年代嘅嘢啦，而家諗咯，係啊，係啦，咁啊，唉，好啦，今日就傾到呢度啦，因為真係哇，係唔經唔覺啦，咁樣吹下水都好個幾鐘，容易啊，真係好個幾鐘容易過幾啦，真鐘。係好容咁易，其實即係都即係同阿星一傾，佢係都有好多嘢可以繼續同佢傾，因為我同阿星其實阿星18歲啊，十八嚇，歲我就識佢，當年當年十而家八歲就識唔係，佢，即係係唔可以話睇住佢大嘅，但係睇住佢個人，睇住佢個人嘅變化咧，係都即係大嘅，即係由我哋咁當初識人不你，輕狂啊，往少係啦，年啊，即係我唔會當初識不佢嗰陣時係一個都真係一個即係熱血青年，好誒衝動啊！即係後生嗰種幹勁咧，有後生嗰種幹勁，但係而家同佢傾翻偈咧，佢係即係踏實咗好多嘅，係好唔同嘅，即係如果即係大家係聽完我哋今次嘅分享之後，亦再有機會你哋係 OK 中意嘅，其實阿星即係我同阿星喺澳洲都即係要講翻澳洲都。嚇都大把嘢講，我哋真係，因為多啊。係啊，澳洲真係太多發生咗。你過咗去幾多年啊？澳洲係
一年啫都一係。年你一年，我就係啦多過一年，我都差唔多2年。咁所以嗯嗰陣時喺澳洲嘅生活係真係，我覺得係即係個好難忘嘅回憶，係多姿多彩。好難忘，即係完全唔一樣啊！即係睇下嗱，睇下會唔會有下次再同你傾啊？係啊，我其實 Covid 嗰陣時去咗紐西蘭 working holiday 啊嘛。啊，咁跟住其實就真係同我哋當年去澳洲咧係完全兩個唔一樣嘅體驗嚟嘅。特別仲要係嗰段係 Covid 嘅時間咧，係啊，咁啊可以下次講下，即係好唔一樣。即係我會覺得咧，同你哋喺當年喺澳洲嗰係即係黃金時間啊！即係 best 青 time of 春啊 our life 啊，係啊，係真係 best，即係所有嘢都係哇如此地完美係啊嘅。真係但好陶醉嗰陣時，真係啊，係真係其他我會覺得咧，其他人唔知我哋喺度 high 啲咩嘅，即係啊，係即係咩啊，有咩咁正啊？就係去咗外國生活一兩年啫因為嘛。你冇經歷過我哋嗰陣時喺澳洲嘅嗰種嘅生活係，即係好每日都有自由自好自由在，自在，每日都有好多好開心嘅嘢，好狂野，好即係係啦，即係同埋冇而家呢個世代咁多煩囂嘅資訊嘅嘢啊。係啊，咁同埋個浪漫啊，真係浪漫。以前係啊，邊有 iPhone，即係你大家一齊出嚟吹水，都淨係吹水咯。總之成晚就係吹水，你都唔使攞個電話，你都唔會有係啊，WhatsApp 啊，唔會有 Facebook 嗰啲碌嘅，你都唔會有。係啊，所以係啊以前，close 好多啊，其實係大 close 家好多，即係所以點解我哋即係上次我都有喺片分享過，就係我哋喺澳洲識呢班人，我哋到係啊而家呢一刻，即係大家嘅 bonding 都係咁係啊強，都係我哋咁真。已經各散異地啦，其係啦，實已經即係都咁珍惜大家，就係因為嗰陣時嗰個聯繫係拉到我哋真係好近好近，係真係好開心嘅時間，真係。係啊。我哋下次睇下有冇人，睇下有冇人有興趣之外，又再傾下咁樣係啊，咁啊啦。嗱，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話覺得今次同阿星傾偈，咦都幾好聽喎，佢分享啲嘢都幾搞笑喎。其實佢仲有好多搞笑嘢，係佢即係因為我有聽佢啲片啦，佢即係佢連搬屋都可以同人嘈交，想報警嘅，即係佢係即係始終喺外地發生係會有好多一啲你都唔會遇到。唔會諗到啊，有機會發生嘅嘢，原來都有機會發生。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嘅咧，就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就要同阿星，因為我都要同佢夾時間啦。始終一個加拿大，隔咗6個鐘啊。係啊，即係一個加拿大，一個英國。咁都如果有興趣嘅就留言話俾我聽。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對外地嘅生活啊，係如果澳洲我都有朋友喺度㗎，澳洲我哋都有朋友喺度，即係如果有興趣，我都可以揾埋佢，喂，可唔可以一齊傾下偈啊？即係分享下大家嘅生活啊，係點啊？有咩唔同啊？有咩得意嘢啊？咁歡迎大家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今集就傾到呢度啦。咁下次就希望再同阿星仔一齊再傾下偈。係啊，同埋記得即係嚟電動大 GO 玩，係啦，可以聽下，可以佢個頻道聽下佢哋3個，即係連埋嗰啲朋友嘅分享咧，有時都幾好笑嘅，係真係幾好笑。不過你哋就唔好話怕太過粗鄙啊嗰啲，即係因為佢嗰個係真係適合一啲比較地中佬，即係食豆腐火腩飯食住花生，嗰啲，飲住啤酒，係啦，咁樣去聽咧，我覺得係幾好聽嘅，佢個台都。好啦，咁就呢條片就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再見啦，拜拜。拜拜。